我要去你全部刪掉了。係今日係馬岳夏季課程嘅第7日。首先透過網絡，透過網絡去同大家爭團嘅唔同嘅寺院嘅法友，同埋我哋嘅藏族同胞們，首先向大家問候身體健康，然後接住我哋講接住落嚟嘅內容。我哋之前講到關於原始佛教，當時嘅僧團就係佛陀涅槃之後，當時嘅僧團呢就已經遇到好多問題同埋挑戰，最主要呢都係同戒律有關嘅一啲挑戰。同樣啊，喺教法上面呢，喺佛陀嘅經典上面呢，就出現咗一啲問題。所謂呢個教法新問題出現呢，就係第一次結集啦，係對於呢主要嘅教説呢，其實已經有一個定型啦。就係因為第一次結集之後呢，已經有一啲嘅主要嘅學説，同埋有一啲文化同埋收集嘅，都已經係以呢個為一個根據。咁但係呢，就之後就出現咗三方面嘅情況需要去應對。有唔少嘅佛說呢，其實係冇編輯在第一次結集嘅當中，呢個係其中嘅第一點。就係第一次結集嘅經藏當中呢，有好多佛說嘅部分呢係冇編輯咗入去嘅，咁就需要補充。而第一次嘅結集嘅代表性呢，又唔夠充分。有一啲大德呢，比丘係亦都係冇進入到呢個結集嘅團隊當中。所以呢，所以有一啲嘅零散嘅一啲佛說嘅內容呢，其實係存在，但係好快呢，就有可能呢就會失傳。所以呢，就急需要有一啲收集同埋整理，令到呢一啲零散嘅內容呢唔會被失傳啦。然後第二點呢，就係有一啲阿羅漢大德呢，對於佛說呢有深入嘅研究，就好似舍利弗說法嘅時候呢，曾經呢得到佛陀嘅讚揚嘅。而佢哋嘅論述呢，亦都係呢去需要收集整理。
佛陀有曾經去提過咧，舍利弗係轉法輪嘅，所以好少咁去讚揚嘅佛陀，所以咧就係、因為舍利弗尊者佢講嘅內容咧，幾乎咧就同佛陀講嘅一樣，所以咧就得到非常之高度嘅讚揚嘅。所以我都聽講咧，就係有咁樣嘅講法嘅。所以有一啲阿羅漢大德咧等等嘅部分咧，其實都有一啲嘅説法嘅內容咧，其實都需要去收集同埋整理嘅。有一啲嘅阿羅漢啦，同埋大德咧，其實都好值得收集落去，成為一啲收集整理嘅內容。咁即使係有一啲資深嘅比丘咧，喺傳集上面咧又出咗偏差，甚至咧係有啲嚴重嘅，所以需要僧團去重新審查佛說傳承嘅一啲內容咧，先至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就係因為咁先至可以去解決一個咁嘅偏差嘅問題。所以而家就講緊第三點啦，就係教法一啲新嘅問題嘅出現嘅。咁我哋前幾堂課咧都已經有提到，就係講佛陀入滅咗之後咧，教團方面咧係一個咁點嘅情況。咁我哋就從當時嘅歷史大環境嚟講嘅，亦都有講到一啲政治嘅背景，當時嘅，譬如話提到印度有16個大國，喺上一堂課都已經提過啦。同時咧，就係我哋喺佛教僧團當中咧，社會上面嘅地位同埋發展，同埋咧僧團內部嘅一啲風氣啦，同埋見解上面有一啲嘅分歧。所以我哋就會講係從外部到內部，從一個比較宏觀到一個比較局部咁樣嘅一個介紹。所以我哋大家咧就應該有大致上可以了解到，當時佛教僧團咧仍然係一個統一嘅僧團嚟，雖然內部有分歧啦，有異議，但係並冇咧分裂。但係整個社會嘅佛教嘅團體咧，只有一個。而傳承咧，亦都係一脈相通。所以呢個傳承咧係點嘅咧？就係從佛陀傳咗佢衣缽咧俾
大家是尊者，大家是尊者咧，跟住就將佢傳咗俾亞蘭尊者，所以咧就係、所以我哋睇到呢方面咧，呢、個傳承咧同呢個原主佛教有啲咩關係？所以講到呢個護法傳承咧，即係關於呢個衣缽嘅問題咧，即係從譬如釋迦牟尼佛在世嘅時候就毫無爭議嘅，佢就係僧團裏邊嘅最高領袖。哦，即使到之後咧，佛陀晚年嘅時候咧，其實冇直接去領導整個僧團嘅時候咧，就好似舍利弗尊者、目犍連尊者，都係作為咧僧團直接嘅一個領袖。雖然咧，佢哋呢兩位尊者咧係德高望重嘅，聲名顯赫嘅，雖然咁講係佢哋都係德高望重嘅，但係咧仍然都係以一個佛弟子嘅身份嚟行事啦，同埋教導帶領僧團嘅。所以換句話講咧，其實始終呢個時候咧，都係以佛陀為教團嘅最高嘅領袖，而舍利弗尊者同埋目犍連尊者咧，都係以一個弟子嘅身份嚟去教導。譬如話去講到提婆達多，我哋都會形容到佢好似一個魔鬼一樣，就係提婆達多。都會話佢作惡多端，都好似啊講到即係好似頭上面生咗個角咁樣嘅一個魔鬼咁樣。但係其實咧，佢就係佛陀嘅其中一個兄弟嚟。所以佢婆達多咧，其實都係佛陀嘅好親嘅一個親戚嚟。所以咧，即使係佛陀嘅呢個親戚提婆達多咧，最初咧亦都只係試圖咧替代舍利弗同埋目犍連尊者嘅角色，但係咧就最終咧就遭受到佛陀咧毫不留情嘅一啲苛責啦。而佢亦都係生起咗嘅妒忌心，於是咧就另立咗一個教團。所以咧就唔單止係破和合僧啦，意思就係即係本來係一個僧團變成咗分裂啦，咁就破壞咗僧團嘅和合啦。同時咧，佢亦都向佛陀咧挑戰，挑戰佛陀喺僧團裏邊嘅一個領導權。
所以雖然咧就毀謗咗佛陀，話佢年老糊塗啊，用盡咗好多唔同嘅手段咧，用好多石頭啊、風向啊等等唔同嘅方法咧，去想去殺害佛陀啊。但係就係佛陀呢個法王嘅地位咧，就一啲都冇被動搖到啦。嗯，所以咧，佛陀咧就係佛教咧教法開創者，亦都係根本嘅導師，以及咧係最高嘅領袖，同埋毋庸置疑咧，佛陀喺呢個時代當中咧，喺佛弟子當中嘅心中嘅地位咧，係冇人可以取代嘅。所以咧，佛陀入滅咗之後咧，佛教僧團咧，領袖咧就開始咧有一種好似選舉嘅方式去揾一個新嘅領袖。但係咧，其實佛教嘅僧團咧並唔係咧用一種咁嘅選舉嘅制度嚟到，而係用一種咧前任嚟到去指定嘅一個關係。所以就係由佛陀咧指定大迦葉為第一任嘅傳承嘅護法嘅傳承者啦。所以咧都亦都有兩個講法，亦都有傳法咧，亦都有話傳俾人，亦都有話傳俾天人，兩個講法。因為咧，其中如果傳俾人咧，佢個壽命咧係有限嘅，所以咧就會話傳俾天人。但係天人咧，佢就太過快樂啦。雖然佢嘅壽命比較長啦，但係咧，佢都係一個享受當中。但係咧，就可能會被基炎啦，所以但係咧就亦都會傳翻俾人，所以就會有兩個講法啦，就亦都會傳俾天人，亦都會傳俾人。所以亦都有講話，佛陀咧將佢嘅領袖地位咧傳俾大迦葉尊者，亦都有咧講傳俾四大天王。而大迦葉尊者咧喺佢未圓寂之前咧，亦都有指定咗將佢嘅衣缽咧就傳俾阿難尊者啦。所以關於呢一個佛陀教法嘅傳承咧，或者護法傳承咧，有幾種唔同嘅講法。總之咧，講呢一種講呢個衣缽嘅傳承咧，其實都有好多唔同嘅講法嘅。
係根據咧石蘭嘅島史咧，就係第一個有一部文獻叫做《善見律毗婆沙》咧，裏邊就有記載。所以第一個講法咧，就係從呢個文獻記載咧，就有五位嘅傳承者。第一個咧就係優波離，第二個咧就係陀沙迦，第三個咧就係蘇那迦，第四就係釋迦婆，第五咧就係目犍連子帝須。所以我主要講咗呢啲都係同戒律有關嘅一個傳承。然後咧，藏文嘅譯本雜誌當中咧就有記述啦，傳承者有7位，第一位就係迦葉，第二位咧就係亞蘭，第三咧商那和修，第四咧就係優布谷多，第五咧就係提多迦，第六就係克，第七就係摩訶須達舍那。然後有一位就叫吉迦葉，佢所翻譯嘅一部叫做《護法藏因緣傳》，喺呢個元魏時候，一直咧傳到去獅子比丘，一直咧就共有差唔多20幾代嘅為止嘅。喺呢個文獻記載咧嚟講咧，就係最後一位咧就係呢個獅子比丘啦。而呢個護法藏嘅傳承咧，終止嘅原因咧，就係因為發生咗法難。咁係其中一個北印度嘅一個國王咧，就係咧有殺到呢位獅子比丘啦，呢位國王咧，而因為咁樣去終止咗呢一個傳承。咁雖然依止呢個護法藏因緣傳嘅講法咧，就係從呢個大迦葉尊者一直傳到去咧獅子比丘，點解會最終終止咧？其中亦都有3個原因。所以喺佛陀涅槃咗之後100多年，僧團咧其實係保持統一嘅。所以當時嘅傳承持有者咧，係被視為整個教法嘅持有者主人。但係咧喺呢個根本部派佛教分裂之後咧，即係好難咧就有一個被所有人都尊崇嘅一個領袖。亦都如果真係可以揾到咁嘅領袖嘅話咧，就根本唔會咧出現呢個最後部派佛教分裂嘅呢個情況。
所以有啲學者咧講到咧，喺呢個《護法藏因緣傳》裏邊有提到咧，亦都有提到馬明菩薩同埋龍樹菩薩。係有啲學者喺度講咧，就係、有一啲學者認為咧，如果將呢兩位菩薩咧，馬明菩薩、龍樹菩薩咧，放落去傳承持有者當中咧，係唔係好恰當嘅，因為佢哋都係大乘佛教嘅導師。而第三個原因咧，譬如《護法藏因緣傳》裏邊話有20幾代嘅傳承咧，其實唔係好合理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咧，將日宗列為傳承持有者咧，其實係唔恰當嘅都。因為咧，佢都係只係將佛教咧傳播到去印度西北地區，而並咧建立咗說一切有部嘅基礎。而喺朵羅那他嘅印度佛教史當中有提到啦，印度佛教史當中咧，克什米爾嘅人咧認為日宗亦都必須咧係列為喺呢個教法傳承嘅持有者當中。因為咧，因為呢個日宗尊者咧，曾經咧就喺中印度咧護持佛教咧15年嘅時間之長。咁由而由呢位日宗嘅尊者咧，就一直到去另一位雙流和修尊者咧，中間咧，所以咧日宗尊者又曾經咧前往過去克什米爾。所以呢位一宗尊者點解都係認為咧佢都會成為一個傳承持有者咧？因為克什米爾人就會覺得佢係呢位一宗尊者係好重要嘅。譬如有某啲大師係就係喺過去當中，亦都係即係對於某啲尊者對於某個地區特別重要嘅時候咧，就會亦都會被歸類咧入去一個傳有者當中。所以喺另外一個清史當中有提到，根據《楞伽經》嘅注釋當中咧，從迦葉尊者到提多迦嘅傳承咧，喺雜事裏邊所講咧係相同嘅。
ane bachi terab chugun rub chi we ki chirum tri sum do ya kadar ngama ti tsi ni ngama didika ba du tsi ni chugu yin da ma zin chugu yin te nya da ma jo da kadar che ne tin ri sum do ina ya tada golo shunu be ge tin sang ge ding yu na lo la gar shi be jab ni zi do tin na lo la ya ane dembe terab di she sha ji min do Today, these are dangerous nala masu begi langar shi bin jaba ji isa re che che de subo ta ma shi den be 所以 der be 係 gor de je ma shu cho re shi zhe 做到而家咧，就喺藏文大藏經當中有兩部ta嘅kala 楞伽 den 經 be der be 嘅 sa 注釋de嘅。re slavina der be sa 所以之後咧，亦都提到咧，毗婆家咧有19位傳承者，den be der be 而 sa 最後一位咧就係比丘師子。ta da ya chun ju na lo le ya ta ra na ji su ba na shi den ba zong ba de den ba sang ge ni dan ze ba cho chung ba 所以喺呢個護法藏當中咧，以呢個多羅那他嘅印度佛教史中提到咧，就唔單止係一個唔係一個名號咁簡單，而係能夠統領整個佛教，以及咧係符合佛陀嘅行義。要揾一個咧，如同佛陀一樣咁樣嘅一個人。所以護法藏咧就唔止意味住淨係授予呢個僧團嘅領導權，更重要咧就係能夠傳承護持弘揚佛法嘅重任啊！好似就我哋就諗，好似就諗一個傳承祈請文咁樣，即係念一個一個傳承者。所以如果當真可以入去呢個護法藏嘅傳承當中咧，係唔係咁簡單嘅？一定有一定嘅能力嘅。而呢個對於咧印度早期佛教整體嘅發展同埋流傳散播咧，係有好大影響。實際就係印度早期咧嘅教法最為關鍵嘅一個環節嚟。所以我哋講到呢個護法藏師，就係講到我哋關於大迦葉尊者同埋阿難尊者嘅啲故事啦。咁我哋之前都有課程當中有分享過佢哋一啲故事。咁今日咧，我哋就特別就通過佢哋兩個入滅之前咧，同埋入滅過程嘅視角咧，去了解一下當時教團啦同埋社會嘅情況。跟住就可以進一步咧去認識到呢兩位長老喺各自咧喺唔同嘅教團啦、教法當中嘅地位同埋影響力。Tawana kapdele ya ngazo ji wisun chenpo da kun go nyangel debe korne zam chene and kadar nyangel deba shebe ta kadar juje thone ngazo ki ta wisun chenpo da kun go ni ngazo shu ga gi zero karer islamina 咁我哋就講到咧，大迦葉同埋阿難尊者嘅入滅，但係點解咧？我哋要特別係透過入滅嘅視角嚟去了解呢？因為有一位日本嘅學者，佢咁樣去認為。
佢認為咧，就喺佛教當中，對於人嘅一位大師或者個尊者死亡嘅，或者佢嘅描述咧，而對於呢個係有一個深刻嘅象徵意義嘅。因為佢體現咗咧呢位大師或者呢個尊者對於佛教、對於僧團、對於僧團嘅影響力係乜嘢，或者大家對佢嘅評價。比如講咧，喺佛陀圓寂涅槃咧，就被視為就係一個覺悟嘅完成。但係點樣我哋可以睇到呢一點咧？我哋就喺巴利文嘅大般涅槃經當中，喺呢個名稱當中咧，就反映到呢一點啦。就係話大般涅槃經喺個名稱當中咧，就已經講咗一啲佛陀覺悟圓滿嘅呢一點啦。所以之後咧，我哋對於佛陀圓寂咗之後嘅描述咧，或者包括入滅嘅方式，或者舍利供養等等，喺呢啲咁嘅描述當中，或者呢啲內容咧，我哋都會睇到一啲象徵性嘅表達咗對佛陀啊同埋教團嘅啲評價。同樣咧，我哋可以睇佛陀嘅大弟子當中咧，圓寂之後咧嘅一啲記載記錄咧，我哋亦都可以透過呢啲弟子咧，就喺佛教或者教團當中嘅地位、影響力，同埋之後嘅人咧對佢嘅一啲評價啦。所以接下嚟咧，我哋就睇有關於大迦葉尊者同埋阿難尊者佢哋入滅嘅一啲情況，而佢哋嘅入滅嘅體現咗當時人嘅一啲心理狀態咧係點樣嘅樣，同埋人咧對佢嘅評價係點樣。但係因為時間關係咧，今日我哋可能只可以講到大迦葉尊者嘅故事。好，我哋先休息30分鐘，然後之後講大迦葉尊者嘅故事。다시합니다 내대 무슨 챔ber 다登記學前吧啦。係，我哋而家講關於大迦葉嘅故事。大家嚟聽先，
숨 전선 자외선 전선 숨지 안데 죽동도 제네 전선 시를 지셔야도시 안보들이야 안에 유순신 뭐 냥에는 만데 공 상계 이르시를 쳐바쳐 쉬야다 다디 디고도 쉬야이다 다대양 디게 유순신 비好，而家開始講大家攝專者咧入滅之前嘅一個故 유순신 事。군냥에는 만데 공래야 안에 상계 이르시티 소리야 쳐바피바 근데지기로 규지 임래 다디 콩주에서부터 가르잖아 시탐지 예브라마 듀얼롱 친식 자리 喺大家攝 그게 나오는 入滅之前咧，봐봐라 시탐지 佢 듀얼롱 친식 有一 디 段 나래 關於 요소야 佢供養舍利嘅一 디 段故 맞지 事嘅。시대 咁就 듀얼롱 根據 친식 係呢個根 안에 本說一切有部毗奈耶集 어 事 가게라 그게 第 이치 40卷咧，由中國嘅義正 다디 나와 가서 송도 法 소 師咧翻譯。니마지리아 유송 첨부 구용거 군주인이야 폐체 안에 구용거라 個故事就係講就係有一日咧，大家攝尊者就對阿難尊者講啦：你知道嘛？世尊咧嘅言教付囑咗俾我，然後咧佛陀就已經涅槃啦。咁我而家咧又亦都好快將要涅槃，所以咧我就要將教法咧付囑俾你啦，你就要當善護持啦。然後咧，其他迦葉尊者就係繼續講啦，就當我滅度嘅之後咧，於王舍城咧有一個商人商主，佢會出生咧，會生一個仔。咁而呢個仔出生咧嘅時候，就以呢一個車力加衣裹住身嚟出世。車力加咧就係一種毛衣啊，一種布匹咧嘅一種衫咧，裹住咁樣出世嘅，就好似麻類嘅一種咁樣嘅物質，叫做車力加。然後咧就因為入海咧去揾一啲珍貴嘅一啲咁後來亦都有講到咧，呢個人咧就會喺佛教中咧就設置咧有佛陀5年嘅大會，然後咧就應該出家嘅，所以咧你就將佛教咧就轉付俾呢個人，然後佢聽大家攝尊者講完之後咧，佢就會世尊大悲者。就話佢係真嘅苦行者，係真嘅善友，同埋具備有無量嘅功德，係一個咁嘅莊嚴，係一個供養處。
chöpa pyu simbe je le ya ane nga nyang la da而gu 佛 gu 陀 dong ba 嘅 da kan da Quran gong ba ma zo ba gong le ya sang ge jum 有 den 舍 de 利 ge 嘅 da ji 地 gu 方 dong 咧，da rin se ti zo le chöpa ji pyu che 我都應該有恭敬 ka 同 wa yu 埋 ne 去供 so wa 養。de chöpa ji pyu che de chöpa pyu sa je la ane shin ne da gong 意 gong 思 chen 就 bu 係 gu 所 ge 有 de che 有佛 ane 陀嘅 gong 舍 da 利 ma 嘅 bu 地 ji 方咧，都要 sang ge jum den de 去 ge 做 gu 朝 dong da 聖 rin 啦、se yu se 禮 ju 拜 de 啦，shin ba de 然後先至會 다 進入涅 gu 槃 res 嘅。ke ba de da gong lo chen bo ro gong lo chen bo Hindustan da gong ba je ne phe ya da ka la ha 然 gu 後佢 se 就去咗 zun ju gu dog phe ba 四 de 大聖地，zun ju gu dog ge ne be chwe 有 den 佛 chen 陀 bo 舍 shi 利嘅 ju 地方。phe me chwe den chen bo shi sa de ga la sa na 佢點 len 樣 chen bo 去嘅 shi 咧？sa 佢 de 係 gu 作是念而以神通力往四大 da da di 仔弟為生處，lu tin ji ge na da se bo min du 就係 gen ju gu dog 用一種神通力咧去到 sang ge ba de chwe ge ko lo ko da nyang 四 ye 大 le 聖 de 地。ye nam da rin si gi chwe den xian nam da de de sung che zang 喺藏文版 gu 當 sung 中咧，又 gu dang ba la so 就有啲 gu 唔 dang 同。 se ge sa cha la so ba le ya chwe den chen bo shi ji xin xu xin xue嘅研究生咧，而喺中文嘅經典裏面咧，就有提到比較清楚，就係嗰四大聖地係邊度咧？就係成佛處、轉化輪處、涅槃處等等、出生處等等四個地方嘅。咁而喺藏文版裏邊咧，就有講到八大佛塔。而中文咧就只係提到四大嘅聖地，中文咧就只係寫咗並即係有剩落嚟嘅佛陀舍利嘅大塔之處咧，自成咁樣去做供養啦。所以大迦葉尊者去完呢幾個聖地之後咧，覺得都係好似唔夠咁，跟住就最後咧入咗去龍宮裏邊去供養佛啊。然後咧，佢係騰空咁樣飛咗去33天，去禮拜佛牙啦。呢個時候咧，帝釋天人見到咧迦葉尊者嚟啦，跟住就對佢恭敬禮拜，跟住就問尊者啦：點解你會嚟呢度咧？然後尊者就講啦：我想咧，最後供養世尊所有嘅舍利亞塔，然後咧，所有天人咧就問到最後嘅後言啦。所以咧，帝釋天啊等所有天人咧都聽到之後咧，最後呢一個之言咧，即係知道最後嘅遺言咁嘅意思咧。呢啲天人啊，或者帝釋天咧，都開始就默然起嚟啦，就心生起咗一種憂怒。然後咧，帝釋天就即時咧就攞起咗佛牙啦。尊者咧就將呢啲佛牙咧放置咗喺佢手掌當中，然後咧就將佢哋攞嘅舍利出嚟咧，放咗喺佢自己嘅頭頂上面。然後咧就迦葉尊者咧就將曼陀羅花、好多嘅蓮花等等、牛頭香末等等咧，
就灑咗落去呢個舍利上邊，而作為一種供養啦。然後咧就向帝釋天啦，同埋唔同嘅天人咧去簡單咁講佛法。咁而最後咧就喺須彌山頂咧消失咗，跟住就喺王舍城咧就出現翻。然後喺另外一部經典《阿育王傳》卷四當中咧，就由一位西晉安息三藏安法音去譯嘅。而子貢法王咧曾經就係有將呢個《阿育王傳》咧譯成藏文嘅。如果大家都見到啊，可以去請呢部經。而佢哋講咧就係同頭先根本說一切有部毗奈耶雜事當中，其實講法咧都有啲相似嘅。喺《阿育王傳》當中咧呢段故事，有一日咧就係講到迦葉尊者咧自己就講，如來咧世尊係我嘅大善知識。我應該咧就要報答佛恩。咩係報佛恩呢？報佛恩者，我已經完成咗佛台所有要我做嘅事啦。呢個就係報答佛恩，所以就係叫所為佛所欲作，我已做，就係我要做咗佛想我做嘅嘢啦。然後咧就係以法饒益同梵行者，為眾生作大利益，是未來眾生作大悲想，欲使大法流布不絕。就為無慚愧者咧，或者為慚愧者咧作安樂行啦，就如是報恩，皆悉已竟。咁繼續思維咧，我極憐邁，身壞老壞臭爛之身，甚可厭惡涅槃時到。所以就係講我嘅身體咧就已經老壞啦，發臭啦，所以好厭惡涅槃嘅時候啦，就應該到啦。所以前面咧其實喺毗奈耶雜事咧，其實有一段咧係冇提到。然後迦葉尊者就向阿難尊者講啦：長老阿難，佛以法藏付囑於我，我今若欲入涅槃，就將呢個法俾你，你應該要善護。然後阿難呢，就合掌，然後就答尊者啦，唯言受教。頭先就毗奈耶
雜誌裏邊你就講咧，就係、다만기 상계佢先去到 우저지역자 안에 상계기 龍宮，땅오마 跟住去咗天 라이프 界 담보 또가 저번 중에 되면 等等。달라야 담보 라이프 담보 또가 버서야 돼. 다 라이프 세지 라이프 지금 버체 다 대요 미유를 마페 봐. 그래서 라이프 담보 또가 보이면 거기 안에 라이프 주변도 지역자. 다는 신기에다 상계기 홍세라서 하시진제하였자. 된제가 패배 인시지. 然後當時你就去對住大色天講啦，就係佢係嚟要去供養咧呢個佛牙。다들 외송 챔비가 다 양엘 다 저디나는 쇼디베 끌려야 하나 공발 가르쳐 그랬잖아. 당한 양에는 다 뒤줄 레도스 다 공부자 뒤줄 레도스. 드레 인도사는 다 개보 마게라. 나도 망가되기 개보 마게라야 콜리지 아니사로 중국도 공체. 아니 개보 마게제가 포장 다 개별 컬려야 해. 개별 칼페 인도사다 개별 컬려야 돼 여러 가서 구승 여러 개별 포장은 다 구승 여러 아무튼 구승 구승 리아네 되네 게다 교란 기부 교란야 친세 아니 개보 마게잖아 휴쇼스 아니 위송베 고자를 된도 아니 개본 제고요 스도 근데 인도산데 스도 세제다 로스니사 휴쇼 세제 아니 고송디야 개베산 땅도 다기 고송데 나는 주이세 아니 개베산 주두산에 这么这个这里啊，也不年的的的，我的可图加不是。大不是人工的水面床，但话去，亚哈的草全部也是啊，这人工，就是今年是吧？你可是哈拉三节了，你朝用过吧？这里的拍起，但给我的人工哈拉的三节，你够的面着，这就大给我你的这的啊，你的这的边的，古送的去。yang ga lo che ane lu zung zan le ne ane pakwa ta pakwa ta hla sim de do ta hla san ta bu hla la ro hla ge bu sim de do shi do ane lu zung ge gu zung de la ta de de ne ta kra pa qin che ane ge bu fa ni zhou shu ge bu ni zhou shu ce ce song de话ta ne gu zung de ge ta pakwa ta ge bu de这你抓呀嘛ge bu de东部学校的东部 另外一段故事咧，就係講到大迦葉尊者同阿闍世王嘅一段故事啦，亦都係就係咧，我先以佢欲涅盤時咧，報未生願王。大迦葉尊者咧就嚟過，就同呢個阿闍世王講咧，我要同呢個大王講咧，我將要涅盤啦，所以咧我哋想見佢一下。跟住咧，但係咧嗰個出面嘅人咧就守護嘅人咧就同佢講：啊，聖者大王而家係瞓緊覺，所以咧就唔能夠見你住咁樣。咁啊，守門嗰個人咧就比較好兇惡，就唔可以侵犯啊，所以咧。喺呢個雞足山當中咧，迦葉尊者咧，然後就上咗去雞足山，係啦，就喺呢個山峰坐低，就鋪咗啲草喺度，跟住就坐低。
咁跟住佢就念啦，今我而已，世尊呢曾經呢傳授我一件呢個素訓衣，然後佢就復於真。以前呢，以前呢就好多僧人呢就着呢一種嘅素訓衣，就係將好多一啲舊嘅布啊咁樣去做一件素訓衣嚟到去覆蓋自己嘅身體，就令自己嘅身體咧，令到可以一直咁樣去駐留，一直去等到彌勒菩薩嚟嘅時候咧，係接我嘅衣缽，然後咧就以彌勒菩薩咧就以我呢個身體咧，示現俾呢個弟子，佢哋當時嘅弟子大眾嚟講咧，令到佢哋生一種厭離之心。然後咧，迦葉尊者咧就入定啦。喺三風當中咧，就覆蓋自己嘅身體，猶如咧一個密室不壞。然後佢就講啦：若未生怨王來自於此。如果阿闍世王知道咧我入滅啦，一定就會嚟雞足山嘅。如果當時嘅國王咧見唔到我身體，佢就會嘔血而死嘅。如果佢冇見過我身體嘅話咧，未生怨王咧就會嘔血而死。如果阿闍世王嚟到咧，呢個山就會打開。所以咧，你嘅入滅咧就唔係同一般人好似病死咁，而佢係好自在嘅，係入定嘅。佢就入定啦，捨其受行啦。然後接住落嚟就講啦，就有好多描述啦，有一啲嘅瑞相喺中文嘅一啲經典當中咧，義淨大師譯嘅譯本就寫到大地六種震動啊，有啲流星落嚟，然後就有啲火焰啦四起，咁喺虛空當中咧，有好多天人喺度擊鼓嘅聲音。然後呢個時候，大迦葉尊者都示現好多神通，然後就描述佢咧騰空咗，跟住然後展現好多神變，然後就會睇到佢流咗好多嘅清水，同埋放出好多火光。然後咧就遍起一啲密雲，就落咗啲紅雨。然後咧就去咗一個石室當中咧嘅右脅咧就而臥，就好似
佛陀咧打廣播話咗呢，打為宋前部廣播入涅咗呢，盤嘅時候咧打的嘅一個長的右我嘅姿勢啦，打太王部熱錢的參不了所謂然後咧打的就選嘅，入咗呢個那無餘依嘅涅盤，三米加邊會，三米加邊就三打的嘅，然後呢個時候咧卡住就嘅，打的人三米就過嚟，基本上卡住嘅好多嘅那這些，天當時人咧前就三呢，呢那天為宋前部用知道嘅時候就講啦，點解會，會忽然之間大地震動咧？南山太王部熱錢的參因為不了大家就所謂。見到咧，大家打攝尊者拿過嚟啊，入滅啦。打那些真的咁上去當下咧，了，說不定這個千萬苦錢，哎呢，有時候去有股東也是無量嘅百千萬嘅天眾咧，那些呢，哎呢，有時候去股了買到然後攞住好多嘅多，啊，這裡錢不來是多少錢？俺當不烏不拿嘅花咧，那就是看結局買着，看結局意思了，日的等等咧就向佢嘅身體做一個供養啦。買到多，哎呢，阿個有錢嘛，就是多，這裡錢是三呢，或者是把錢是三，哎，供香、供花等等，啲天人就向呢個剛入滅嘅大迦葉尊者咧做好多嘅供養。然後之後咧，慢慢就開始見唔到佢嘅身體啦。然後呢啲天人咧就非常之傷心，知道佢將要離開，就好難過咁去講。佛陀嘅涅盤咧嘅涅盤其實只係唔係好耐嘅，點解今日咧大迦葉尊者你又走啦？然後天人就講：我哋嘅摩羯陀國咧就冇晒光彩啦，變成咗黑白一樣。而一啲貧窮嘅眾生咧，福田就斷絕咗啦。所有嘅善法咧，亦都消亡。就好似第二個佛咧，進入咗玻璃盤啦，頓時咧，法嘅山咧就好似崩壞咗啦，法樹咧又好似傾沒咗啦喺樹當中，法海咧亦都枯竭，而魔眾咧就歡喜起嚟，而所有嘅正法教化嘅眾生咧，所有利益嘅嘢都開始隱沒起嚟。而之前就係有講到咧，大迦葉尊者已經同阿難尊者有講過，我將會涅槃噶啦。咁之後咧，阿難尊者就真係知道啦，就一直擔心咧，大迦葉尊者係幾時涅槃咧？咁跟住就阿難尊者咧就一直跟住大迦葉尊者啦，因為擔心佢唔知幾時會涅槃啦，所以一直咁跟住唔捨唔離嘅。咁跟住咧，大迦葉尊者咧就同阿難講啦，跟住我要獨自去進入呢個王舍城乞食，因為呢個阿難尊者咧就要跟住迦葉尊者嘛，所以就之後就亦都跟住佢持住衣缽咧去入咗王舍城。
然後大迦葉尊者咧亦都有講，阿闍世王本與我有緣，如果涅槃嘅時候咧，就要一定要同我講。所以咧，今日咧，當我涅槃之前咧，一定要見阿闍世王。喺呢個《阿育王傳》裏邊咧，繼續有提到咧，係迦葉尊者入滅嘅時候嘅情況咧，佢有提到，有同毗奈耶雜事有啲唔同嘅。因為就有一個地方就北鉢羅窟當中涅槃嘅，佢要係，因為大迦葉尊者係婆羅門種姓噶嘛，佢哋咧一直咧供養住一種樹，就毗缽羅樹嘅樹啦，所以咧佢涅槃嘅時候都要喺呢個毗缽羅窟當中去。有一個呢度就提到咧，就係毗缽羅窟神咧，知道尊者要涅槃嘅時候，然後即都有嚟到見到迦葉尊者涅槃嘅時候咧，都嚟到去同佢講咗啲説話啦。然後咧就係大迦葉尊者入滅咗之後嘅故事咧，就係阿難尊者同埋阿闍世王咧都嚟去見佢嘅。咁喺呢個根本說一切有部毗奈耶雜事裏面點講咧？頭先就講到話阿闍世王咧就瞓晏覺啊嘛，佢又冇又發咗唔係瞓得好好，咁跟住就發咗個夢。咁喺一啲藏傳經典裏邊有寫到咧，就皇族姻親嘅血脈斷絕啦。就姻親嘅血脈咧就斷絕咗。就夢見咧，未生緣雲啦，就夢見咗呢個宮中嘅一個棟梁咧，突然就斷咗啦，吹折咗。好似就係呢個之前喺入滅之前咧，要去見大家去見阿闍世王嘅時候咧，就守門口嘅人咧就有同佢講。跟住咧就係因為佢就呢度見到嗰個守門口嘅人瞓着咗啦，跟住用一啲清水咧灑咗去呢一個佢個面當中，然後咧就去咗呢個竹林園去見阿難陀啦。咁然後咧就
세게 리 차가 강세는 다도야나 조 차강세야 될이야 티도다 조 차강데 나무 맞이 중요해 넘버 2那开始批，然後咧就呢個就波車世打轉王咧隔離輸就出，知道咗對幾多件都開始大家涉輸出，隔離輸出的，樣子尊啊，隔離者圓寂咗之後咧，跟住對嘛做，就同阿蘭尊者咧但係一齊先不去雞足山，如查看了主要個哪個的，哪個對不起什麼的，我們呢第一個哪個的查過，我們查過需要的了，因為知哪個道呢個雞足嘛查過山其實需要，條路都唔係好好但是呢走，其實唔雲南是係好好嘅，送的布里斯的蒙古角嘛，同埋有好多今年麼的羅查強盜啊看了主要等等，係好唔明顯容易去。兩邊。路上面都送有好多送嘅貼不當些，但可能警就察咧去守護是住。插管的就要切切，不送貼不當些得去切切起碼的，這裡第三呢，俺的他把亦都有人知道咧，因為如查看波的斯世王插管，要去咧，所以設備更信用更加也上，多嘅警力俺咧去保護，所以更加難去。因為呢有講咧，嗰度其實係好多也不買嘅，強盜嘅，提前的如果查看剛兩因為佢知道咧，其實嗰條路如果查看係，剛第三呢，大家知道俺所以呢個邊亞蘭尊者一直就帶住波斯世王咧去到雞足山。大家呢就。第日子都嘛都大好，用个古董看啥，为什么古董单钱呀嘛？还是日个难老了呀，怕家的。所以一般人我哋只會見到石頭嘅啫，即係見到大也不買嘢的，天咧不雞足他，山咧就係好似一個石頭。为什么什么讲那个光把电源啥？大个也不買嘢的，用过的也不買嘢的，用不因那当年古董的，节目头呢，靠白看啥种系统会光些，这个。所以波斯呢個大迦葉尊者咧，因為有承諾咗呢個阿闍世王嘅要見佢嘅，當佢涅槃之前咧，所以如果所以咧，迦葉尊者知道佢冇見到阿闍世王咧，所以咧就知道阿闍世王會吐血而死嘅。如果佢唔嚟見我嘅話咧。等你被真正的前面要下的，等你的要下把的通多，俺通到南上，俺哪个那么价钱被，然後咧就係、亦都因為呢個時候就見到咧，好多天人嚟到去將好多曼陀羅花去獻供俾大迦葉尊者。大看到古董兄弟钱啊，这里钱多。这钱就三公个月南上，我的操！也不可能看得起这个这个样子，但也别个大，那点有种什么古董的兄弟钱我上这个东西，但其他能有过来古董上面。然後就見到多謝世王咧，就感覺到好悲傷啊，然後就去周圍去揾一啲木。係一啲，佢就去斬一啲大樹，咁跟住揾一啲木咧，跟住希望好似其實就係要做桃皮啦，當佢需要準備。然後阿蘭尊者就好奇就問大王：你點解要去執咁多樹木柴咧？咁跟住佢就話。答咧就係因為要去焚燒啦，因為要去，跟然後尊者咧就講啦，默作時語，此尊者身以定手持，然後咧就彌勒菩薩就會化身，就會降生。然後咧就有講到其實有提到咧呢個其實大迦葉尊者就係呢個釋迦牟尼佛嘅上首弟子啊，係最少欲知足，係頭陀行嘅第一，係苦行第一嘅一個弟子嘅。所以咧。佢就係主要係佛陀釋迦牟尼佛嘅結集嘅最重要嘅人物啦，所以咧
喺상계 所以咧好多 외손 聲聞嘅時候 그나베 咧，남자르디 수 랑나체네 년도 상마 롱로마 상올이야 미게네 단디 상계 좀 된데當남자르다之後咧，제제네 상말로리아 미게는 거다 테 미게 인도산에 아니 kuzu hale ro sta ngone sangi chum 彌勒 den 菩 de 薩 de 嚟到 de 咧，就 chebo 會 chi 接 de 我嘅 lo 衣 ma 缽 so 啦。lo chi 咁 de 所以咧就 ha le 知道 shi 嘅時候咧，de ha le ba tera de ne ko di du gelon chwa cha pu ju zu gu gi jang be yuen de ba le ne ya ke tam cha che che ane 嗯 ju ba che gre ju ba che ba tera de ne ma ba le ya da ja ba ko ma to bin ju res ti yun zen la de ne ane kong ge ta da yu sun chen bi ge ta gu lu sha gwa bi yun zen lo de res 마냥 버친게라고 해 교전 대래 드레 인두산 딩 아주 매라 쓰고 있는 매게 지금 말해 드레 인두산에 다 아주 구동 메사 당해요 말았어 所以咧 다이네야 就係 저기 點解？人講咧최대 所以 교전 就同佢講就，所以就唔可以燒噶啦，佢個身體，因為佢就 아니 將要 개고 말게 저기 等呢個彌勒菩薩嚟 아까 남은 接佢嘅衣缽，所以點解佢會喺度？ 제제 마 去保留佢嘅身體作一個禪定嘅姿勢咧，所以就同翻呢個阿闍世王講啦，就其實唔可以焚燒嘅。咁所以之後咧就阿闍世王就走離開啦。咁而呢個山咧就最後自己咧就覆蓋起嚟，然後阿闍世王就喺上面做咗個塔。咁而家有一個新嘅塔，就係後來做嘅。다 내된 거 있잖아 알 세로시스 다 안에 상계 좀 된데 양엘에 대해도然後咧佢就제마송去 무슨 좀 양엘에 대해도 제마송 다 결혼 양엘에 대해도 인지禮拜阿難陀尊者啦。제아요 제로시스 휴도가 아니 그거 다는 이제 그래 咁阿育王阿闍世王咧就講啦，就係所以當時咧尊者我佛涅槃嘅時候咧，我冇見到。咁而家迦葉尊者入滅嘅時候咧，我亦都見唔到。咁如果阿難尊者咧，如果你入滅嘅時候咧，我想見到，就我當願見。咁跟住阿育王傳咧，又亦都有講到，但係其實佢嘅內容咧同以上咧係大概相似，所以就唔講太多。我首先要做一個總結，就係關於大迦葉尊者嘅故事咧，做一個總結啦。所以關於大迦葉尊者入滅嘅呢個故事咧，喺北傳佛教裏邊嘅傳承咧，有講到喺漢文裏邊嘅記載咧，亦都有記載到大迦葉尊者入滅嘅一啲內容，譬如有呢個《阿育王傳》啦，佛本行集經，以及根本說一切有部毗奈耶雜事。相傳係龍樹菩薩所寫嘅《大智度論》呢一啲嘅文獻咧，都有記載到大迦葉尊者嘅入滅嘅。係啦，即係呢個南方嘅啲傳承咧，巴利語系嘅資料咧，就冇記載到大迦葉尊者入滅嘅傳說嘅。咁有位日本學者，有位叫做並川孝義嘅學者，就冇記載到大迦葉尊者入滅，而家就會講係一個傳說。但係呢個傳說咧，就冇
比起阿蘭尊者嘅傳說咧咁受到重視，所以咧就冇被引用到去注釋文獻當中。但係我哋前面咧就有引用到一個根本說一切有部毗奈耶集事咧，同埋《開玉王傳》裏邊嘅一啲內容。所以就算係不全方面嘅記載咧，例如《法本行集經》啊，或者《大智度論》或者以至《大同修慧記》咧，裏邊都有講到大迦葉尊者嘅入滅。但係咧，你呢啲嘅傳承當中嘅內容咧，同頭先我哋講嘅有啲唔同嘅。咁主要都係用《大智度論》去講嘅。而《大智度論》咧就只係得中文字，冇藏文。主要咧都係詮釋呢個大品般若經嘅一部論。咁呢度都有提到大迦葉尊者嘅入滅嘅記載。彌勒尊者咧就會嚟到向大眾嚟到呢一個耆闍佛山，咁用一隻竹子咧將個山頂咧打開，就好似用彌勒菩薩嘅腳趾一打開咧。然後呢個摩迦葉嘅骨咧，就會身着住呢個僧衣啦。咁同埋咧就以至同埋咧就執持住手杖同埋衣缽咁樣而行出嚟嘅。所以就呢個迦葉尊者嘅遺骨咧，就走出嚟啦。咁然後咧，彌勒菩薩就會同大眾去講，有過去釋迦牟尼佛人壽百歲時，是人是少欲知足，行頭陀第一嘅弟子，佢有六神通，得三名。而亦都係因為佢嘅神通力咧，令到佢而家遺骨咧，定仍然可以留到而家嘅。所以呢度講到以神通力令此骨身到至今，因此小身得如是利。所以因為咁細嘅身體咧，所以就係講到其實之後去到彌勒菩薩嘅時候咧，人嘅身體會比較大啲。所以就講到，譬如你哋之後，譬如彌勒菩薩嘅時候咧，你嘅人嘅身體咧比較大嘅。其實如果你哋咁大嘅身體咧，點解唔好好利用去修行咧？然後去廣說佛法，或者令到眾生咧得到去得盡苦濟啦，就講到。所以你呢度又依據呢嚟講咧，彌勒菩薩將會喺呢個耆闍佛山當中會說法啦。就喺呢個般若波羅蜜當中，大智度論咧就係講，就彌勒菩薩將會喺呢個靈鷲山講法啦，跟住去講呢個般若波羅蜜多。
所以以上嘅一啲內容咧就有講到大節度論當中嘅內容啊。咁大致上咧同呢個集市咧係好相似，或者《阿育王傳》咧等等嘅內容都有啲相似，都有講到假攝尊者嘅遺骨咧有留落嚟嘅，就算佢入滅咗之後咧，佢嘅遺骨仍然係喺度。而呢個故事提到咧，佢係喺呢個靈鷲山，但係有好多嘅其他傳承咧，就會講到其實佢係喺雞足山。一般咧就會講靈鷲山。所以亦都冇講到靈鷲山係同大迦葉尊者係有關係嘅。一般通常都會講咧，佢係喺雞足山嘅應該。所以大迦葉尊者咧知道自己要入滅啦，所以將佢嘅法咧就傳俾阿難尊者，然後佢去咗雞足山，然後入定。然後咧就等到咧彌勒佛出世，彌勒佛咧就向世人講咧，大迦葉尊者係邊個？係邊一個佛陀嘅弟子？而佢係一個好有功德嘅一個佛陀嘅大弟子。然後佢就喺彌勒菩薩咧就喺呢個雞足山度就見迦葉尊者啦，去傳接佢嘅衣缽。所以根據如果呢個講法咧，亦都係玄奘大師嘅呢個《大唐西域記》係咁講嘅，就最後咧，大迦葉尊者入滅嘅地方係呢個雞足山，而唔係靈鷲山嘅。而一般應該係我哋後日咧應該會上堂嘅，可能就要取消啦，因為我有啲事。今日係8月7號，8號咧就要可能休息。8號、9號咧，咁都係冇上堂嘅啦，應該。所以總之咧，就8號嘅堂咧就改成9號啦，即係星期六。然後一個宣佈咧就係8月19號咧，就係江波大師嘅圓寂紀念日。我哋就作一個即係楚寶子嘅傳承嚟講咧，
藏曆嘅6月有兩個，所以就所以我哋就計到公布大師嘅圓寂日係第一個六月，一定要係第二個6月，所以我哋而家用咗係第二個6月，所以咁計咧就我哋而家8月19號啦，就係公布大師嘅圓寂紀念日。咁呢日都同時就係我哋安部竹清街土仁波切嘅荼毗大典嘅日子嚟嘅，亦都係我嘅父親咧，噶瑪頓竹咧，亦都係去世啦，亦都喺呢時間咧就進行火化。火化嘅地點咧就係我嘅老家，我嘅家鄉。所以總之咧8月19號咧就係好多好多嘅日子嘅一日。所以本來我哋進行咧歐波巴大師圓寂紀念日嘅法會，所以之後咧會點樣去進行咧，我會再同大家宣佈。